我哋就多謝各位今日嚟臨咧，就係呢個癌症關注日2025啦。咁咧就我都數唔清已經第幾年咧就有呢個關注日啦。好似第一次搞係2021定係22咁上下啦。咁啊呢幾年嗰個討論咧都好好啊，好有一個即係豐富討論之餘咧，亦都喺個討論裏面有好多嘅議題咧，都係呢幾年有啲推進嘅。咁我諗今日咧就我哋會集中想講係入藥嘅一加機制啦，同埋就係針對性補貼喺藥物同埋其他融資方案。咁呢兩個嘅即係討論嘅主題咧，喺呢幾日裏面啊，今日同尋日咧都有一個好新嘅發展。陣間就等即係衛生署同埋咧就醫管局嘅代表咧都可以再分享下一啲最新嘅情況。咁不過咧今日都好即係我哋陣容鼎盛啊，一如以往。咁就有好多重量級嘅嘉賓同大家分享佢哋就住呢兩個討論主題咧一啲嘅睇法。